嚟啱有冇人用過啊？小圓姐姐嘅小氣泡面膜嘅，有人話俾我知用過嘅，快啲出聲！有冇人用過？有人用過嘅連上嚟講下好冇？雖然呢個品牌風冇禮物嘅，但係你要連上嚟，你要話俾阿小圓姐姐知點解咁講。嗱，你睇下我隻手係咩顏色嘅啦？我兩隻手係咁樣色嘅，係咪？係。我對面我自己塗俾你睇啊！呢個韓國嘅面膜咧，佢入邊有一種咧木瓜蛋白酶，佢有乜嘢好咧？你搽咗之後咧，佢去咗你嘅表面角質層啊，去咗之後咧，佢亮一個白度，特別我哋夏天好多啲斑斑點點出嚟嘅，我哋唔單止咧可以保濕啊，然之後咧可以清潔我哋嘅毛孔啊！我俾你睇睇啦，我哋唔單止我哋呢度，我哋呢度搽，我哋啲手啊、我哋隻腳啊都可以搽嘅。你等於係去咗一層角質層之後咧，佢入邊咧嗰啲斑斑點點咧，佢會削薄好多嘅。嗱，你睇清楚啦！嗱，你睇下我一邊嘅面啊，然之後咧佢即刻咧佢就會顯示出嚟好靚嘅你個頂面。你一個星期用佢2-3次，佢真係好好用嘅，唔係同你講笑話。呢個咧係改善我哋經常生痘痘嘅、敏感嘅、好多油嘅、啲皮膚好鬆弛嘅、角質層代謝差嘅、經常捱夜頂面黃冚冚嘅朋友仔有嘅打個1。有。嗱，我而家咧我塗咗上去，再塗啲俾我。我等下我做個實驗俾你睇啦，我而家塗咗啦，我已經好耐冇買過嘅啦，因為佢冇優惠嘅之前。塗咗上去，跟住佢不斷咁樣起泡嘅，因為我呢不斷起泡，然之後咧佢起完泡之後咧，嗱你起泡嘅時候咧，你要搓佢嚇。搓佢幾次啊？梁仔話俾人哋知。你搓佢一下，即係搓佢一陣，大概搓1分鐘，然後跟住咧你就唔使再搓佢啦，跟住然後佢會繼續起泡。嗱，你睇清楚啦，佢又開始起泡咧，你唔好理佢，等佢吸收咗5到8分鐘之後咧，跟住你就可以用清水洗咗佢。我平時我就係沖涼嘅時候咧，我就係洗咗面之後咧，我就上呢個捽完晒啲皮膚啦，我就上個護髮素。你睇唔睇到啊？你睇唔睇到啊？嗱，你睇唔睇到啊？而家又係咁樣，你再可以捽佢㗎，你再捽睇唔睇得到啊？你而家係2次捽咗之後咧，佢等下咧，如果佢再有泡出咧，證明你個毛孔係好邋遢㗎嚇，你個毛孔係好邋遢㗎，特別係青春期嘅嗰啲哥哥姐姐嚇。你唔使再捽咧，等佢吸收就 OK 㗎，等佢自己吸收。嗱，你睇清楚喎，佢等下2次再發咧，就證明咧我對面好邋遢㗎嚇。嗱，你睇清楚未？佢又開始有白泡啦，證明咧佢個毛孔咧就喺度清洗到大概我哋清洗到幾多分鐘左右啊？你清洗完你而家唔使理佢㗎啦，跟住等佢吸收5到8分鐘，吸收5到8分鐘。你幫我攞個濕巾過嚟。我而家我話俾你知啦，我而家上咗佢，我等下抹俾你睇啦。我哋平時係咩價位咧？我哋係99蚊8係3盒嘅，我哋係韓國進口㗎。今日咧我俾到大家嘅係99蚊9係4盒韓國進口嘅嗰個小氣泡面膜嚇，韓國進口㗎啦。我同你講明啦，然之後我再送一個試用裝俾你哋，好用嘅你留低，唔好用嘅你4盒俾翻我唔使你運費險，好唔好？好。4盒韓國原裝進口1、2、3、4，你睇清楚係4盒啊，為咗25蚊一盒。嗱，呢個傻瓜用完潔淨咗，然之後咧會緊繃提拉咗噶啦。佢俾到我哋嘅份量咧係68份啊！嗰間嘅朋友仔賣完呢68份唔加單唔賣，因為佢只會俾咁多單，因為佢做線下廣告嘅，所以咧就打響呢個知名度啊！韓國有好多係院線專攻㗎喎。我哋準備上未？99蚊價99蚊8幾多盒？4盒送1盒試用裝俾你哋試，唔好用嘅退咗佢好冇？準備1、2、3上車。你幫我睇住啊！因為呢個小氣泡咧已經好多朋友仔都用過㗎啦，用過可以連上嚟。雖然暫時冇禮物，但係都可以連下上嚟。我下一次有好嘅品牌方咧，我叫佢送禮物，好唔好？好唔好？用過嘅真係好嘅。嗱，我俾你睇睇我對面啊！嗱，你對比下我對面啊，你自己睇睇啦。而家有冇區別啊？好明顯提亮咗。喺個手機嗰度係咪提亮咗㗎？你除咗唔提亮㗎，其實唔係單止提亮，佢仲要係用完之後咧，你成塊面咧好似牛奶機咁樣好潤嘅。係啊，好似牛奶機咁樣㗎啦，係咪提亮咗好多？你自己睇睇啦。冇錯，同埋咧仲有，而且佢瞬間㗎，提拉咗㗎，好好用㗎。有嗰個木瓜蛋白酶啦，同埋我哋有嗰個葡提子提取物，跟住我哋平時捽你翻上嚟嘅時候咧，你睇唔睇到咧？我有一邊面咧係緊緻咗㗎，睇唔睇到啊？然之後咧係白咗一個維度嘅，呢一邊同埋呢一邊嗱，你睇清楚。冇錯，係咪？係。你用完你就知㗎啦。其實你唔需要點樣解釋嘅。其實嗱，第一個我哋睇到佢真係起泡效果非常之好，佢係將我哋嘅毛孔打開咗，將我哋啲污糟嘢排出嚟，然後再吸收翻我哋嘅精華，即係嗰個木瓜蛋白酶啦，吸收完我哋嗰個葡提子嘅提取物啦，吸收完之後咧，你會發現我哋成塊皮膚，即係你到5到8分鐘。係啊，玲玲係啊。